嗨，大家好，我係西貢美聯分行嘅 Molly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康湖居睇一間有船位嘅屋，我哋又嚟睇下。呢個單位呢有1355尺，另外有一個17尺嘅船位。飯廳同埋部分嘅房間呢，外望係屋苑嘅草地花園。呢度呢有2間客房同埋1間主人房，仲有1間係書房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就快啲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如果想盡快知道多啲樓盤嘅消息，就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